係咪自己打自己？打自己個 cos？ 打自己嘅 cos 唔緊要嘛，打到人哋就最開心啦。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三口組啊！今次講咩嘢？喂，唱首歌嚟聽下先。如果命運能選擇，十字街口你我踏出的每步更瀟灑。請問你呢個係咩唱腔咧？係咪林保怡啊？呢個係我嘅唱腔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個咧，如果命運能選擇咧，就係嚟緊小弟咧有個演講會咧嘅下次咧嘅題目嚟嘅。2026年嘅5月啊，係啦，好，交翻時間俾你。出唔出得切？所以我未講埋2026年。哦，出唔出得切係關 Jenny 事啦。咁啊係喎。5月8號啊。係5月8號。7點半。係啊，記住啦，5月8號啊。呢個咧就係如果命運能選擇嗱，我一開始嘅時候咧係唔記得咗拎個 cushion 嘅。咁我後尾咧我要選擇啦。咁我就拎出去離開我嘅命運，拎翻個 cushion 翻嚟。咁我呢個命運咧就已經選擇咗啦。哇，好遠喎，好大師 feel 喎。喂，點解要講呢個題目咧？今日我想問廖師傅啊，命運係咪喺玄學嘅角度啦？係咪可以選擇？因為咧有啲師傅即係睇八字嘅話，就已經係話定好晒你幾多歲會生幾多個仔、幾多個女、幾時結婚，咁其實睇到噶嘛。咁我仲可以選擇啲咩咧？咁好似有一個時間有個時間線已經出現咗喺你出世嗰刻咁。嗱，呢樣嘢咧真係好遠啊！呢樣嘢嗱，只咁講，首先第一咧，你係咪真係知道先？嗰樣係咪真係真嘅先？係嘛？即係你個說明書擺喺度喎。咁究竟嗰樣嘢係咪真？你係冇辦法知噶嘛？你要幾時先知啊？揾個勁啲嘅師傅過咗去你咪知咯。勁啲師傅點知啊？即係呢件事發生完咗，你先知係真嘅啫。你未發生嘅時候係唔知真定假噶嘛？係咪？即係未知係咪真係會咁樣發生啊嘛？同埋你話就算你話係幾勁都好，其實就係頭先你講嘅問題啦。因為命運係可以選擇噶嘛。其實係會變嘅，所以點解有啲人咧成日講緊，喂，唔好成日睇相啊、睇面啊，或者係睇即係嗰啲批命啊批得多，越批越唔準啊！真係會有咁嘅狀況，個原因就係、喂，我叫你揀咗一樣嘢啊嘛，即係如果假設喂今年你好衰破財嘅咁樣，咁你梗係會諗啲方法係唔破財啦，咁你最後個結果咪就係唔破財咯，咁呢個命運咪冇破財呢樣嘢啦，係咪？即係你明我講乜嘢？所以變咗其實你有咗選擇嘅時候，嗰樣嘢咪又唔同咗咯，個 path 就唰一聲就去咗第二度噶咯。咁如果我一開頭咁所以就要知道。即係頭先第一就係、咦嗰樣嘢係咪真係你已經係有個說明書知道咗今年有乜嘢，出年有乜嘢，後年有乜嘢，咁就第一啦。第二先就講個選擇，我講兩個層次嚟嘅，我都覺得係。兩個層次。咁但係如果我知道咗啦，我揾個好勁嘅師傅廖師傅算嘅話，唔好嘅，跟住我就瘋狂咁狂算，咁就可以改咗佢，唔係算，係改咗佢。算得多就唔準。係啦，改咗佢，唔準。改咗佢，改。唔係，我想跟進翻阿 Jenny 嗰個問題。係。佢個問題係算命係唔係就已經算咗你嘅命運出嚟咯？冇得改咯。應該你個問題係類似咁樣。開頭係咁嘅問題。係啦，係。咁其實你係答咗啲嘢嘅。係。再答曬。即係嗱，我依個認知啊，嗱，觀眾都可以聽下。係。即係你頭先嗰個答法係，其實係唔係定死嘅嗰嚿嘢？即係你講出嚟嗰個命盤又好，係冇一樣嘢係定死嘅。咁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嗰嚿嘢講出嚟係啦，即係其實簡單啲講就係話，你即係有個大嘅框架。其實嗱，嗰個大嘅框架就好複雜嘅，即係究竟一人嘅一生，即係話我究竟揾到幾多錢啊？係嘛？我健康啊？可能有個大嘅框架，但係細節嘅嘢咧係唔會執到咁細嘅。嗰所有嘅細節嘅選擇咧係可以自己選擇嘅。即係你每一個 step。其實你揀咗啲步咧，佢影響晒後邊所有嘢嘅，其實係。咁嗰啲係有得選擇嘅嗰啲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你頭先個講法就係話，究竟你知唔知先？你知道咗先有得揀啊嘛，你唔知梗係冇得揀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以我認知啊。或然率嚟嘅都係偏向或者係 probability 之類嘅嘢啦，我估計啦。我唔啱嘅話，你就試下算啦。咁啊，即係可能原來喺某個框架裏邊咧，你今日化妝嘅機會就係10%咁啦。咁可能喺呢個框架裏邊咧，你要接女放學嘅機率咧就係90%。咁即係話應該有啲嘢咧係可能個出現到係好強烈嘅信息，冇錯，或者有啲嘢咧係比較鬆散，未必一定出現。冇錯，可能有咁，可唔可以介乎一半之間咯？係啊，同埋個命運咧，其實如果真係講緊咧，有時就唔係你揀嘅，有時人揀你噶嘛。即係
即係意思就係話你咁啱，真係可能假設你同一個去咗個老細嗰度打工，個老細個命同你某個有啲叫化學作用啦，用呢個角度啦，因為五行啊，即係好多嘢嘅加加埋埋，咁嘅時候可能會令到你行個 path 都會唔同咗噶嘛。即係啲人你即係揀呢份工同揀嗰份工出嚟嘅結果係唔一樣咯。咁我有啲人咧就係、即係如果你聽好多啦，係咪先休咗個老婆，跟住揾咗個小三之後就趴界啦 PK 啦。咁呢個咪就係佢自己原來唔知道個命去咁嘅時候，咦，其實係要愛妻嘅，愛住個原配咧，成件事就唔同咗啦咁樣咯。咁會唔會係好 fairy 馬後炮咧？所以就話頭先講啦，選擇嘅時候，即係頭先阿 Jenny 講揾個師傅究竟係咪好勁，知唔知？其實知唔知咧係有結果先至知道準唔準嘅，係咪？咁唔會預先知道噶嘛，只係知個大個框架嘅啫。咁我又代阿 Jenny 問啦，係啦。咁而家係咁係嘛？咁你講晒啦，咁睇嚟做咩？嗱，我學佢㗎咋，好轉㗎。但係大個框架做咩咯？睇個框架冇用㗎，咩用啫？大個框架就好準啦，即係舉個例子，我今年破財嘅。咁你知道今日會破財呢單嘢啊嘛？咁我咪諗住點樣可以破少啲，或者係點樣令到唔破咯？但係就即係正常咁講啦，就冇得唔破嘅。如果真係破財，即係今年當有損傷嘅，有意外發生嘅，咁你咪諗一啲方法去主動去處理咗呢樣嘢。咁我想問，咁點解我都代佢問下啫？我點知邊個係框架係一定會發生嘅？我點知？所以咪要揾我哋去話俾你聽個框架喺邊度咯？嗱，呢個譬如破財咁啊，你今年破財咁啊，好興噶嘛，係嘛？係啊，你其實抽個牌都係破財噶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即係咁，你不如俾人抽個牌啦。收啊，去旅行啊，咁應咗佢咯，咪就咯，應咗佢。咁會唔會有少少叫做 self fulfillment，即係自我預言實現？係啦，冇錯。但係呢樣好 work 㗎，呢樣嘢。呢樣好 work 㗎。點 work 咧？係因為自我預言實現啊嘛。其實個命運都係靠自我預言去實現出嚟嘅。所以咧，即係破財又好啦，係嘛？頭先講緊可能意外受傷啦，係嘛？咁呢啲全部意外受傷，我知係洗牙啊嘛。係啦，我唔知係咪洗牙嗰啲啦，係咪先？咁嗱，舉個例子，喂，如果今年話俾你聽，喂，你桃花好勁。但係由朝到晚孭喺屋企嘅時候，你點有桃花啫？係咪先？咁你都係一定要做啲嘢出嚟先得㗎嘛，都要去街㗎嘛。你講喂，今年當你桃花唔勁，咁我就即係揾三姑六婆係咁樣揾人相睇，咁你點都中一件啩？嗱，唔係啦，意思係咁樣。我而家代觀眾問嘅，唔係咯。嗱，如果你咁講，你講晒啦。如果你話今年有血光之災，你係洗咗隻牙，洗完之後，如果你洗完牙之後冇事，你話嗱係咪咧？洗完之後真係冇事啦。但係如果佢跟住都係會撲街喎，嗱係咪咧？我都話血光之災。洗咗牙都唔夠擋咯，咁咪贏晒做呢個玄學師傅。嗱，呢個咧就要講個力度問題啦。即係如果真係講，即係如果血光之災咧，有啲人真係講洗牙真係好幾多血啊！講真，個丁屎咁多血，捐一滴血咧就唔同啦，兩件事。仲要捐到咧，即係誇張啲，因為我有一年係即係好應得好，即係好金嘅講真。咁變咗我嗰一年咧係捐3次血以上嘅，基本上。咁你就可以化到啦。因為我捐少一次咧，就即係 P 咗 K 嗰次，一次就係咁樣啦。因為我聽講過咧，如果你去想用洗牙呢招咧，如果你唔驚洗牙係唔得嘅喎。咩叫唔驚洗牙？即係有啲人洗牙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爽冇嘢，咁你就按摩咁樣就冇咗嚇咁。呢個，但係我哋會睇咧，就反而係真係，如果血光咧，真係啲血個量要夠多先得咯。你驚咩？你個量唔夠多冇用㗎。我超驚，我數學應該得㗎，超驚洗牙㗎。好驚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咁即係命運係有得揀。咁有即係點揀咧？咁即係理論上賣花讚花香啦。你係啊，你做玄學師傅咁樣，你一定覺得啊，預先睇過係好啲嘅。係。咁點樣可以叫做好 educated 地一個我係 layman，我點樣真係好好地運用到玄學師傅帶俾我嘅信息咧？即係我應該係點樣為之咁樣用係健康嘅？因為咧，我聽你講啲嘢咧係玄學啊嘛，係咪？所以你啲嘢都係玄學啊嘛。即係頭先我講得好有趣一個位就係，原來當你我譬如我話俾你知，你會會使額外錢嘅，係啦，會使額外錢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好留心地唔令到自己破財。但係呢一個狀態有機會就係因為你個過分留心，令到你調翻轉頭係破財。㗎嘛，係冇錯。當然你另一條路就係有機會真係會令到你唔破財。咁所以你過分介入嗰件事，如果你條命都係咁，反而你過分介入先至瀨嘢。如果我冇睇過呢個師傅，我就唔過分介入，所以反而係冇瀨嘢。即係有啲咁樣嘅 paradox 我覺得啦嚇，係啦。
我本身係讀數嘅，所以我係啦。咁你點樣一個 layman 點樣好好地去運用到師傅講嘅一啲嘢咧？即係健康。所以嗱，其實我頭先講個意思就係話，其實每一個人咧，其實係個大嘅框架，即係個大嘅命數，即係當今年有個大嘅框架嚟當破財，頭先講意外或者可能桃花諸如此類咁樣。其實嗰樣嘢大嗰樣嘢喺度㗎啦。咁你想睇下點樣去做個小微調咧，就靠自己去做一啲嘢去做小微調啦。即係破財咧，即係冇可能。如果真係喺個八字或者喺我哋奇門盤一睇去破財咧，基本上冇得走㗎啦。破硬嘅，破硬㗎啦。點樣破或者即係10萬係破啊，1000蚊係破啊，定5蚊係破咁解嘅啫。但係睇唔睇到方法？睇唔睇到個大？都睇到大細㗎。咁你就要諗個方法，咪點樣令到哇唔好破10萬咁多咯？係咪破5000蚊由佢啦？好，我想問下你有冇啲例子就係你真係見嗰啲咧？頭先講咗嘛，可能係90% 好誇張，仲硬啊。有啲可能好 mild 嘅，冇乜所謂啦。咁有冇試過啲例子？真係你其實仲硬啊！呢個真係好誇張，所有 signal 都係話俾你聽。你係一個靚女咁樣啦，所有 signal 都係咁講啊，中硬啦。有冇啲類似嘅狀態？真係中硬，但係佢都唔信喎。但係最尾真係中硬咯。有冇啲類似咁樣嘅概念嘅嘢咧？喂，例子啊！嗱，因為通常呢啲我哋叫做即係事後炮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因為緊要我俾你，事後炮嘅意思就係話，即係個客咧，我哋通常嚟到係我唔識佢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如果講翻俾你聽，喂係喎，你上年係做乜，前年做乜嘢，咁咪即係知道係真係中硬咯，核對翻佢咯，係啊。有冇啲特別嘅例子？特別嘅例子就係通常咧就係講緊咩咧？就係啲我哋叫小三小四嗰啲啊，姻緣桃花嗰啲。誒，佢有中喎，佢冇睇過啊！嗱，中嘅喎，一睇到咦，唔係喎，即係佢一上到嚟，開頭咧係真係佢同埋個朋友一齊上嚟嘅，即係我冇乜特別嘢咁啊，傾下偈就講批流年啊咁樣，但係講下之後咧，跟住話點解帶呢個朋友上嚟？跟住原來背後啲辛酸史嘅，咁就俾我就發掘咗個辛酸史出嚟啦。原來佢同佢即係男朋友啊呢樣嗰樣啊咁啊，咦咁你都知啊？你唔識佢嘅喎，即係我梗係唔識嗰兩個人啦，係咪先？但係佢哋兩個互相識噶嘛，冇理由你會知道嘅，呢單嘢10年前8年前發生嘅，咁你都知道，咁呢啲咪真係真㗎咯？即係 backcheck 翻可以，即係根本就係整定咗，佢命入邊就係有呢件事發生，亦都個男朋友係會出軌嘅，係會搞住佢嘅，而家又對佢點。算唔算係一個命中注定有一劫咁樣啦？就係啦，咁睇下個劫大細咯。如果你早知，即係我哋講早知咁樣，咁就可以睇下少啲咯，都係避唔到個大框架喺度啦。因為嗰件事大框架喺度，點避少啲咁解啫嘛？即係呢個係易睇嘅，傷害冇咁大，呢個好易睇，好易睇嘅，好易睇。好，你開翻個 package 係專係睇係咪？幫你隔離嗰個係咪出生日期可以見到㗎啦？係啊。幫你隔離嗰個睇下，偷偷地睇下佢會唔會有小三小四？想有呢個 package 嘅話就留言。想問下喺呢度拎啊，係啦。咁想問翻啲普通啲嘅，我啲普通人咧真係要揾工啦。我有一份工 A 工 B 工，咁我有選擇啦。其實雖然我冇乜啲咁嘅經驗，咁假設我有2份工有得揀啦，然之後咁係。呢個就係一個命運嘅選擇。咁我揀咗某一份工咧，即係成個命運識嘅人啊，都唔同晒嘅。係啊，一定係唔同晒㗎啦。咁你可以係點樣幫到你啲客人？話師傅，我有2份工。港龍航空同埋國泰航空個選擇權咧，梗係喺你嗰度啊嘛。咁我分析俾你聽嘅啫，即係舉個例，可能你話頭先講咩港龍同埋國泰咁樣，咁可能講翻，咦呢邊嗰啲老細咧可能會好啲嘅，但係咧就冇乜機會升職嘅。嗱呢邊咧老細係差啲嘅，但係可能人工又高啲啊，升職又快啲。咁嗱，如果你聽完咗，你會揀邊個啊？嗱一邊嘅老細就好啲。不過就冇得升職嘅，一邊個老細咧好差嘅，不過咧揾到多錢嘅，可以升職快啲嘅，咁你點揀咧？應該會揀個好嘅老細之後快啲又轉工㗎啦。嗱，即係我哋只不過講個 fact 俾你聽嘅啫嘛，個選擇都喺你度㗎嘛。你聽下，咦，個 A、B 人生就係咁嘅抉擇咁樣睇啦。咁應該用奇門遁甲去睇。係奇門遁甲就會睇得到啦，係啦，就咁咯。咁選擇永遠都喺你度嘅。咁我哋一齊去溫書啦，你都係要溫書奇門遁甲。開翻你本小本溫書啊！因為咧，廖師傅佢整咗一個 AI 幫助。嚟緊會整 AI app。所以咧有呢個 app 之後咧係唔需要自己解讀，所以係可以等待。直接 download。咁個 app 自己打自己，打自己個 course。打自己嘅 course 唔緊要嘛，打到人哋就最開心啦。好啦，係咁，我哋去打人哋係咁啊！拜拜。